100% 攞到女仔電話嘅方法。Hello，我可唔可以同你變個魔術啊？好啊好啊。好簡單嘅啫，一陣間我俾張紙你，我想你咧幫我喺上面寫你電話號碼，但係你咧千祈唔好俾我睇喎，我冇 OK 先。哇，準備好，另外一手撳住，非常好。係。望住我。1 hour later，你電話係咪5167一把咧？唔係，你打開睇下，你打開睇下，你打開睇下。咦？咪係咯，點解係一把咯？呢個我電話打俾我。你都可以做到啊！留言 magic 夠100個，即刻將我嘅功力傳授俾你，唔係 send 俾你先啱。